好腍啊啲，好腍啊啲泥。睇埋嗰邊啦。吓？係喎，喺條路。你住啊？嚇？但係條路咧，條路難得咁啊？啱啊，係真係咁。跨過去啊！呢度都上入到都上唔到啦。我懷疑條路係跟住呢度咁樣過嘅。唔係啊，佢唔係頂外邊嘅。嚇？行山路嘅喎。小心啊！佢冇人行啊呢度。係啊，好腍啊！呢個海嚟㗎。睇住個鏡頭啊！哇，好腍。向你右方行得唔得啊？冇咁腍。係啊，你向埋邊？唔係啊，條路都已經睇到啦。我而家俾沼澤。吓？係啊。過嚟睇牛屎啦，係呀。低啲都得平，打前啦，打前啦試。係啦啊。哇！打風打到咁難啊！又冇人行，冇人清理。嗰邊係咪啊？呢度都係。有人快少少。咁你可以睇到牛屎。呢度前。太密啦，我哋。你講到我都已經睇到落去啦。嗰邊。你先睇緊條路先。我唔啱喎，佢顯示住唔啱喎，冇路。呢度上唔到去裙邊嘅喎呢個位。嚇！佢係顯示向入行嘅，但係完全冇路喎向入。前面會有咧？嗰個嘢唔好看，俾你睇先。我行過去睇下先。你自己睇住啊啲腳步。